天河啊！咁今日咧，咁你哋應該最明啦。咁其實我想講嘅係今個月啦，今個月最受歡迎嘅電影，你哋又知唔知係咩咧？咁梗係唔使問啦，黃偉業一定知嘅，梗係我最中意嘅電影啦。我幾乎呢一個禮拜一定，我每一日都係睇住嘅。跟住真係好好睇，因為真係點講咧，真係唔錯嘅，比我想象中好睇好多咯。其實其實應該第一集好睇啲，我有背到嗰個，我真係我有背到嗰個乾坤圈嗰個日月同心，千靈重圓，天地無量，乾坤圈，急急如律令，用嗰時記得要克制。我真係背緊，因為真係好好玩。我喺度狂整，咁我都上次咁，其實我係有寫到嘅，我成一大堆字寫晒落去。我真係背一日就背晒。咁其實我今日想講嘅係就係哪吒同埋即係我即係哪吒啦，關於哪吒敖丙之類嘅東東啦，即係總之哪吒啦。唔知你有冇睇過哪吒2咧？不過真係好精彩，因為即係聽過梁志豪講以前啦係聽過梁志豪講，我睇咗，所以係講係啱嘅。就係就係梁志豪講咧，就係有咁真係好精彩啦，就有嗰個即係不過最後尾係真係有少少感動嘅，因為如果佢哪吒阿媽係死嘅，唔係都唔算死嘅，真係變成一個仙丹啦，粉紅色嘅仙丹。跟住就好多人都入咗一個嗰個地獄啊，唔知點講嗰度咧，做俾嗰個奸嗰個仙啊，個神仙咧，仙長類似仙長，唔係太乙真人。咁樣佢就會俾一個仙長咧，佢食嗰個奸嘅，只係人哋誤以為係中哪吒啊。或者哪吒同埋敖丙啊，同埋太乙真人都以為佢係奸嘅，跟住搞到就係，跟住最後尾咧就佢就知道佢哋嘅真相就係嗰個仙長係奸啦，跟住自己一大堆，跟住嗰個佢嘅個徒弟咧又係奸嘅，有兩個，一隻就係紅鶴，另外一隻就係鹿，咁嗰兩隻咁嗰個咁佢係遇過，咁未睇嘅人就唔好擺喺心入邊啦，唔係嘅話你就唔知點講。其實咧真係好好睇嘅，跟住最後尾咧係一個結尾好豐富，就係嗰個個哪吒啦變成青年嘅哪吒啦，唔係變成細個嗰啲哪，就唔係小哪吒變成青年嘅哪吒，跟住咧就都係咧嗰個乾坤圈都勾住喺隻手度嘅一樣嘅，跟住咧佢就跟住就係敖丙個阿爸啦，即係嗰個敖光啊，我唔記得咗。跟住咧佢咧就反省到，其實我每一刻都喺度都係佢以為自己嘅經驗係啱啦，即係應該係即係你唔知你哋有冇聽過不聽我嘅言，吃虧在人前啦。跟住佢就係啦，不過佢唔係吃虧在人前，佢又唔係不聽我嘅言嘅，只係佢嘅所謂嘅經驗，佢覺得有個經驗就可以俾到嗰個，即係俾到佢阿仔，即係敖丙啦，佢就可以俾到佢，就唔會行錯佢想揀嗰條路啦。不過佢就反而錯咯喎，反而係敖丙，反而咁樣係比敖丙更加大嘅壓力啊咁樣嘅。咁其實真係唔錯，即係唔好成日講唔錯啦，好好笑嘅其實，唔好成日真係好好笑嘅。你即係其實我睇一份廣告，其實咧就係如果你睇哪吒1嘅人應該都知道哪吒嗰陣時係3歲啦。咁第2集冇講佢幾多歲嘅，大概9歲、8歲，大概應該都有成10幾歲啦，或者係啦，應該多過9歲噶啦，係啦，類似啦，咁即係多過9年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咧哪吒2咧係全球排名第3，全球嘅電影排名第3。
因為放喺電影院戲院咧，唔夠1個禮拜已經超過40萬人去睇啦。咁係真嘅，我有上網去查過嘅。我喺生活點滴係寫10萬人嘅，應該係40萬人。因為我未仔細查啦，不過我係類似知道係幾多萬啦。咁都好啊，咁多人睇咁就熱爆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其實都好好睇嘅，不過就哪吒，不過哪吒二一直都普通話冇廣東話。講明先啊，我下次嗰幾條片咧，我都係有關於哪吒，即係而家啲封神榜有常羅，有哪吒，有常羅啦，有哪吒啦，有敖丙啦，仲有嗰啲即係二郎神啦嗰啲啦，然之後又有孫悟空啊，我會講關於封神榜嘅，因為等陣我去攞啲嘢，咁真係有本書嘅。我就係有本關於封神榜嘅書嘅，咁如果你有興趣可以嗌我借，不過一定要喺4日之內還啦，或者7日之內還。唔見咗本書，第一我阿媽會鬧我，第二我要嗌你賠70蚊嘅，係雖然呢度係標價係寫住60蚊，不過其實我係要俾翻70蚊。第一我阿媽會鬧我啦，賠翻啲錢啦，賠翻10蚊啦。第一賠翻5蚊啦。第二咧，如果你真係整唔見咗本書，定係據為己有啦，又賠翻10蚊啦咁樣，其實應該正常係賠翻80蚊嘅。不過既然好人遲啲啦，你要借嘅話只可以喺學校睇。不過咧，如果你真係要帶翻屋企咧，你同我講聲，作為5蚊，作為10蚊嘅按金，或者係乜都好啦，5蚊都得㗎咋，攞2蚊咯。不過最好就係即日借即日還，咁就肯定就唔會咩啦。或者我可以第時即係我做啲閱讀報告咧，我又可以即係做呢一本，即係我會講呢本書就可以嘅，係啦。咁趕住繼續講啦噃。咁咧就係講翻我細個嗰陣時啦。我細個嗰陣時咧係我唔明嘅。其實我以前真係唔知咩哪吒啦。咁我以前細嗰陣時，我成日俾嗌人變成哪吒，即係我有個麵包姨，我自己稱係麵包姨就好細個嗰陣時。升咗幼稚園啦，跟住我每一日咧幼稚園嗰時，我都係紮住2個包仔個髻，即係話兩個哪吒嘅東東啦，跟住就係都係紅色嘅，所以真係好似哪吒。然之後每一日都係咁嘅，所以咧我就成日俾人哪吒啦。不過我係唔中意，我真係唔知咩以前啊，我真係以前唔知咩哪吒啊嘛，咁我咪唔中意咯。不過咧其實不過俾我嚟講，而家哪吒嘅名係唔錯嘅，即係如果係100分，我俾98嘅，剩翻1分定係2分我唔知，我唔識計，懶得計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真係咁其實如果係即係唔好講黃偉，因為你而家喺我面前，喺我鏡頭。咁如果係講卓俊賢啦，我會好快會俾翻卓俊賢我嗰個黑天鵝嗰個東西，唔知佢有冇，不過應該佢係有嘅。我咧就會俾佢啦，然之後咧我就講，其實佢一定好明顯知道我喺學校幾常會扮哪吒，因為真係好玩，好好笑，又俾人日月重添啊！我好啱傾嘅，同阿梁志豪而家，因為兩個都係講哪吒嚟嘅，好好笑。跟住咧又有啲咩 P 圖唔知海關哪吒，即係經海關嘅哪吒啦，又要經人乜都唔得啦，跟住又有手機嘅現代嘅哪吒啦，哇！真係犀利啊！真係我估唔到。咁真係總言之真係好好睇啦，唔知點形容㗎，總言之又好好睇啦，係唔錯嘅。不過咧就真係㗎，其實真係好多人中意哪吒咯，我唔知點解其實真係。係啊，其實哪吒有咁好咩？其實我有諗，不過我其實我喺度話緊自己，因為我真係覺得哪吒唔錯嘅。即係好多人覺得呢一份嘅喜愛咧，係佢堅強啊、堅定啊、唔會放棄啊嘅呢一個嘅心係我係中意嘅。
我都唔知點解，我覺得好中意。係啊，佢好堅持啦，唔會放棄啦，成日俾人以為係惡即係嗰啲妖怪啦，甚至又懷疑自己啦。不過佢最後尾都係冇放棄嘅，就唔理人哋講嘅嘢，做好自己就得啦。跟住做下做下咧，就斬草斬料除魔啊，係啦。咁我就覺得好好睇，好有意思喎，真係唔係真係俾我嚟講係如果成套戲哪吒一同哪吒二夾埋啦，等於即係一個哪吒一就係50，哪吒二係55分。咁我就哪吒一咧，我係會俾哪吒一我係會俾46，跟住哪吒二我係會俾49分嘅，兩個都為實唔少㗎，至少唔少先啦。咁睇翻呢本書入邊係有關哪吒嘅。不過嗰個哪吒就《封神榜》、小王子，好多愛麗絲夢遊仙境又係嘅，有唔同啦。係啊，佢真係好唔錯㗎，其實真係。跟住又有關醫啦，又有關老啦，又有姜子牙啊嗰啲。跟住又有我唔肯定有嫦娥㗎，唉。咁其實唔錯嘅，不過如果你真係想睇呢本書咧，咁你可以你喺學校可以同我講，我可以喺上網，即係而家去做 YouTuber 嗰陣時咧講埋呢本書嘅即係佢講嘅咩啦，同埋有咩封神榜，你可以知道多啲關於封神榜嘅嘢，又可以分享俾唔同人睇嘅。好啦，咁呢一度咧就係我條片啦吧，咁我係黑天鵝，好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